口哨絕技喺邊度學翻嚟㗎？好似係我細個中學撩男仔嘅時候。唔係咁嘅。佢可以吹晒我哋成首歌，一粒音都唔會走㗎。係啊，我有啲壓力嘅。你唔一定要吹翻呢首抱抱我嘅，你可以吹。你覺得你呢下絕技啦，吹俾大家聽下都得嘅。都可以吹抱抱我嘅。好，嚟。哇！呢個口哨絕技喺邊度學翻嚟㗎？好似係我細個中學撩男仔嘅時候。係 Will 唔係咁嘅。媽咪爹哋我冇㗎，細個。大個咗先有㗎咋。其實係邊個教你吹嘅咧？嗰陣時應該係我細個中樂團咧，係學笛子嘅，打橫嗰啲。咁應該就係咁樣，因為個吹氣技巧係有少少似，咁就好似學識咗咁。即係管樂嘅嘢可以交俾佢啦，第時係嘛？好，係咪㗎？你答你。你頭先話佢啱啱先話吹笛啊嘛，咁啊係。笛係咪管樂啊？都係啦。都係嘅。